咁我哋就灒少少酒落去。咁我哋最後尾我哋都會放翻少少油落去，落埋少少花奶落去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又係星星同大家吹下水啦。喂，星星，呢個咩嚟噶？啱啱喺雪櫃攞出嚟有啲急凍排骨。咁今日啲急凍排骨有咩用途咧？星星，咁我暫時我都未知道煮乜嘢，但係我哋都係要解咗凍佢先嘅。咁我哋落2-3殼鹽落去，跟住又擺咗落去咧。我哋浸咗佢先。排骨浸緊之餘，咁我哋就要睇下今日有啲咩整啊！個女又突然之間話翻嚟食飯，咁啊整多個餸啦。咁啊喺雪櫃又炒咗條臘腸出嚟。咁有少少芋頭，咁呢啲芋頭都係我尋日剩低啊，咁啊冇煮餸，咁啊今日就煮埋佢啦。咁大家出去揀芋頭，知唔知點樣先為之靚咧？揀芋頭同揀瓜又唔同嘅喎，揀瓜我哋要重身聚手先為之靚啊！但係揀芋頭咧，我哋又調翻轉，揀芋頭咧要輕身，嗰啲芋頭咧先粉先好食嘅。咁啲芋頭我哋翻嚟都係刨晒皮，切好晒，臨煮之前先洗一洗佢咯。咁點解唔一早洗咧？大家都知道啦，芋頭咧你一整濕佢咧，一整到隻手咧就會好痕嘅。咁我哋就處理好晒佢，最後尾先洗一洗佢。咁啊，仲有少少料頭，幾粒乾葱啦，一粒蒜頭。咁我哋就切少少臘腸落去調下味啦。咁今日有啲乜嘢整咧？咁有南乳，有椰汁，咁啊炆咩好咧？咁都係炆椰汁啦。排骨浸咗半個鐘頭，咁我哋跟住咪倒晒淡鹽水洗乾淨佢咧，洗佢幾次。咁而家就要擎乾水。啲排骨我哋一定要吸到佢好乾身嘅，咁我哋先開始醃佢。咁第一步，咁我哋就落咗1個茶匙嘅生粉落去。咁我哋撈一撈個底。咁我哋點解撈排骨咧？要落咗生粉，走去揦一揦個底咧，方便佢鎖住裏邊嗰啲肉汁。特別係蒸排骨咧，點解我哋做啲蒸排骨飯會蒸出嚟蒸到水流流咧？就係因為有啲乾粉鎖住啲排骨。咁啲排骨揦咗1分鐘之後，黐手嘅，睇唔睇啦？咁跟住落翻1個茶匙度嘅生抽，少少胡椒粉，半個茶匙度個砂糖，輕輕俾少少底味佢就夠。咁醃好咗啲排骨之後咧，咁我哋最後尾我哋都會放翻少少油落去。最後尾落油咧，鎖一鎖啲排骨，同埋等佢滑身啲。咁而家咪開始煮啦。咁我哋第一步都係燒熱隻鑊，俾翻少少油落去。咁我哋煎封咗啲排骨先，落咗啲排骨就唔好喐佢，等佢煎封咗一邊，鎖住啲肉汁。咁我哋全程保持大火，約煎咗30秒之後，咁我哋又反去另外一邊，都係保持大火，另外一邊都係煎封去30秒。咁當另一邊都煎咗30秒之後，咁我哋可以落埋啲臘腸、乾葱頭、蒜頭。咁我哋呢段時間我哋擺埋落去。咁我哋又炒一炒佢，等所有材料發揮到佢個香味。咁當聞到所有香味之後，咁我哋就灒少少酒落去。落咗酒之後，咁我哋洗乾淨啲芋頭，
落埋啲芋頭落去，炒佢幾下。咁呢段時間，我哋加水，加幾多？同啲材料平排嘅。炆芋頭我哋要多少少水，跟住我哋俾翻1個茶匙嘅砂糖，半個茶匙鹽。咁我哋撈勻啲材料，咁而家吸過，生細火炆佢8至10分鐘。咁炆緊之際，我哋咪開埋罐椰奶，落大約100毫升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開之前就熬勻佢啦。嗱，呢隻碗咧，大約3隻手指咁上下就差唔多啦。而家炆100分鐘，咁我哋睇睇個模樣如何先。咁我哋揾嚿芋頭啊，吉下佢啦，吉得入，咁啊代表 OK 噶啦喎。咁呢段時間，我哋開翻大少少個火，收一收佢，就唔好收乾晒喎，輕輕收一收佢好啦喎。因為芋頭咧啲汁好快乾嘅。嗱，啲汁啊收緊過程之中咧，咁我哋輕輕可以倒咗1半椰奶落去先，留翻一半，唔好落住。啊，大約收咗1分鐘都唔夠啊！嗱，嗰啲咧，嗰啲汁咧咁上下咧，咁我可以倒埋另外嗰啲椰奶落去。收到個汁咁上下，唔好收到乾晒喎，因為炆芋頭一定有少少汁先好食嘅。到而家落埋少少花奶落去，再增加個滑度。最後尾落埋少少糖芹，咁啊兜佢幾下，咁啊完成。嗱，而家睇到都想食啦已經。咁而家啲天時，梗係揾翻個煲仔上就最正啦。咁啊臨上之前咩嚟㗎？紹興酒。咁我哋喺個煲蓋嗰度咧，拉少少紹興酒落去，啊，跟住就開咯喎。打開個煲蓋之後咧，嗰啲香味啊已經係滲晒出嚟啦。咁中意食椰汁芋頭炆排骨嘅網友，俾個 like 星星，訂咗個頻道，幫我分享下呢個芋頭椰汁炆排骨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個視頻再同大家吹過，拜拜。